人人忙放假，波斯啪啪，時常恨放假，拋開記掛，齊來共喧嘩，一起大下，良朋像一家，開心共話，前途無似花，真真假假，前途無用怕，擔心變化，繁華似煙花，人生應盡量尋找精華，拋開心裏債，要嘆真世界，人人盡情，齊來高興，歡欣天趣怪，情盡多痛快，讓今生闖進更高的境界，天際海角如畫，可創造美麗童話，想走遍鮮明黃沙，只求我能做一隻不羈的馬。1987年10月14日，新藝城嘅賀歲巨片《八星報喜》隆重開鏡。由於套戲嘅大牌林立，記者朋友都聞風而至，獵取最珍貴嘅鏡頭。我哋睇下呢部巨片裏邊嘅巨星，講下你嘅感受。我呢就第一次同新藝城嘅朋友合作啦，覺得今次拍呢套戲好好玩，好開心啊！前途無用怕，八星報喜唔錯㗎，又熱鬧又好笑。煙花人生我角色好精彩嘅，你以前未睇過嘅。尋找精華，好耐都未拍過一套咁開心嘅戲，我諗你哋都會中意。八星報喜係由三生周潤發、黃柏明、張學友、四蛋、鐘楚紅、鄭裕玲、馮寶寶、袁潔瑩合演，仲有一位來自台灣嘅童星喎。我是黃坤賢，我第一次來香港拍戲，有跟好多哥哥姐姐拍戲，我好開心哦。創造美麗童話3000寵愛在一身嘅天王巨星周潤發，佢話佢喺戲裏邊有突破性演出喎，聽下佢點講咧？各位觀眾啊，我係第一次做呢個戲喺入邊做啲少少 can 地嘅角色嘅，呢個算係我第一次最大嘅挑戰嚟，我都唔知演得好唔好，希望你哋能夠入戲院，俾啲意見咁啦。啊！佢哋仲粉墨登場，又唱又做，演出一幕大戲喎，睇住多少先？你熱吻為何未潔身自重？咪再錯翻，醋魚算一碰，俾你睇到張釘碰。你咪冤枉佢放肆不忠，不要將他作弄。佢日夜話你落營收細波，似路友去追龍。班舊共會同尋舊夢，咁你一味煎斤餸。記得嚟捧我哋場啊！一家大細都中意睇㗎。龍年八星齊報喜。